又話唔理。驚你掛住我啫嘛。係啦，一日不見如隔三秋啦。誒，呢頂帽又未見你戴過，佢送㗎？上次生日咧，咁佢係送俾我嘅，咁我見難得有用咪攞出嚟用咯。不然你知佢嘅啦，一陣又話我唔用呢啲嘢。哦，係喎，做咩連續幾個禮拜都唔見嫲嫲落嚟嘅？唔舒服啊嘛。嚇，咁你同佢睇醫生未啊？睇咗啦，個醫生咧就話佢肝炎又嚴重咗，叫佢注意休息喎。哎呀，好心你啊！你冇同佢睇埋啲黃醫生啦。咁我有咩辦法啊？佢話睇咗幾多年咯。唉，都係唔好啦。等遲啲過幾日我做完戲咧，買個果籃上去睇下佢點。唉，你又使乜買果籃啊？我屋企咪就係你屋企咯。唉，係啦。誒，咁你又點啊？唉，唔好提啦。咁前幾日先至鬧完交，話我唔陪佢喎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應承咗人做戲㗎嘛，點陪佢去迪士尼啫？喂，好心你啊，陪下人哋啊！成日掛住做戲，因住人哋飛咗你啊！死仔話我長，你自己咪咁長氣，慢慢食都好過啦。有我諗。你明知我最憎諗食咩㗎啦。嗱，最多係咁啦。今日我出咗街口，我請你。哇，得喎，得，快啲落妝，走啦！得啦。喂，晏晝食咩啊？嗌咗啦，唔通等你嚟先嗌咩？做咩又咁冇火啊？邊個激嬲你啊？仲好意思講喎？電話又唔聽，微信又唔覆。咁排緊戲啊嘛。對唔住啦，冇嬲啦。最多一陣間同你去食糖水過翻宿。嗱，你講㗎，我要食紅豆沙加湯圓。加湯圓啊？邊個話減肥啊？喂呀，食埋先啦，唔覺嘅。你同我喺埋一齊嘅嗰陣時都冇咁肥啦。哦，真係嫌我啦嘛。唉，唔知邊個話啲戲服細件咗，條腰帶又短咗，自己又肥咗又唔啱着。喂呀！好，唔講。我同你講，今日真係超黑仔咯！明明尋晚西咗份功課喺部電腦度，跟住今日交俾老師嗰陣時唔見咗。我聽個電話先。冇嘢啊嘛。芳姐叫我 send 份曲俾佢喎。咁樣繼續講噶咯喎，結果真係揾唔到咯。原來係我帶錯咗部電腦咯，好彩老師俾我翻去拎㗎咋。喂啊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咩啊？你話你黑仔嘛？唔食啦。喂，做咩啫？喂，做乜無端端又發脾氣啫？無端端喺你眼入邊我就咁無理取鬧啊！唔係，咁啱啱芳姐打俾我，問我攞一份曲啫嘛。做戲，你淨係識得做戲，理我做乜啫？你話今日點半食 ，OK？ 你話排戲改到2點半，你幾點先至嚟㗎？3點啦，過咗食飯時間啦，淨係識得掛住排戲做戲。我問你啊，你個生活入邊係咪剩低翻做戲㗎咋？我係你女朋友嚟㗎，掛住排戲做戲，使乜理我啫？喂，你過獎啊，大小姐。排戲唔係淨係得我一個排㗎嘛。我以前同你排都係咁啦。喂，你都知道芳姐要求高㗎啦。我就知道我約咗你啦，我都唔想遲㗎。我後日出台啦，大姐，你好大，你都體諒下我啊！我體諒你，邊個體諒我啊？我本身諗住今日約 friend 出嚟食，你一句話今日有得閒陪我都撲出嚟陪你啦。好啦，對唔住啦，唔好嬲啦。對唔住有咩用啫？次次都係咁。咁下次唔會㗎啦。你再嬲我，下次唔講 sorry 㗎啦嚇。哦，即係話你下次連 sorry 都唔講啦。咁我係話我下次唔會啦，好冇？冇心情食嘢咯。冇心情食嘢。咁唔知大小姐有冇心情同我食糖水啊？咁我就勉為其難咁樣陪你食咯。辛苦晒喎。行啦。你想食咩啊？紅豆沙？定楊枝甘露啊？紅豆沙咯。仲加湯圓啊嘛。好，行啦。
嚟到呢度先啦。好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，辛苦。啊，聽日再睇下方姐點安排喎。好，辛苦啊，辛苦晒。阿禮啊，咩啊？你7月份過馬拉酒鋪係幾多日至幾多日啊？好似係13到21。做咩啊？嚇！但係你12號仲喺永樂做緊夜場喎。你由細到大都知我恨做戲㗎啦，難得馬拉有得做，咁梗係去做啦，唔做就走寶㗎。啱啦，你可以着我嗰啖戲服啊嘛。咩你嗰啖我嗰啖啊？啲戲服咧係師傅留俾我同你嘅，係你自己唔做啫。做戲咁辛苦，而家咁樣咪幾好咯？幫你執下啲劇本，睇下啲台期，你又出份糧俾我。唉，你而家叫我做都唔做。真係唔做？我諗住下一台你做文武生，我做正人喎。你啊，楊貴妃啊嘛。唉，咁耐冇唱，把聲都唔知去咗邊。唉，你又真係做戲大過天啊！我睇翻你個台期啊，連續幾個禮拜，日日都有戲做。好心你啊，攞翻啲時間出嚟陪下人哋啦。有得做唔通唔做咩？佢雖然啲脾性係啷禮咗啲，但係份人都幾好嘅。不如咁咧，我哋約翻啲師兄師姐食餐飯嚟，好唔好啊？嚇！你同佢仲有聯絡㗎？大師姐係嫁咗人，二師兄就翻銀行，三師姐，哇！我真係未見過三師姐喎。自從上次師傅喪禮之後，我都未見過佢哋啦。唉，師傅唔經唔覺就走咗2年幾啊！可惜嘅就係我同你都冇見到佢最尾一面。唉，有時有啲嘢靜定嘅。喂，6點幾啦，執嘢啦，係要食飯啊嘛。好啊。排戲，你掛住排戲就得㗎啦，唔使理我㗎啦。你以後都唔好揾我啊！做咩事啊，晴？你琴日咪同我講過約你出街嘅咩？係啊，成日都係咁，又話排戲遲到，成日都有人等佢。今次真係嬲啊！唉，你次次都話嬲㗎啦，最後佢嚟氹翻你，咪又嚟慳翻啖氣。哼，今次一定唔會。唉，好啦，唔好嬲啦。咁佢又係唔啱嘅，等佢下次請嚟屋企食飯，家姐幫你鬧佢。阿晴啊，所以你有冇同佢講啊？家姐，我唔知點開口。你唔講，使佢到時更加唔開心。我知，但我真係好唔捨得佢啊。畢竟你哋兩個由細玩到大，青梅竹馬。家姐都明嘅，仲有1個月咋。去澳洲嘅文件，爹哋已經搞掂，件事已經成定局，唔好推翻㗎啦喎。家姐，我唔捨得離開澳門，更加唔捨得。你嘅心事，家姐點會唔明啊？咁多年嚟，佢點對你，我哋都知㗎。如果唔係，點會放心你同佢一齊呢？但係你都知屋企依家咩情況，安排咗嘅事係唔可以變㗎啦喎。你估我唔想留喺澳門咩？家姐，你俾啲時間我。等佢做埋到長劇，我就同佢講，我唔想影響到佢做戲啊！唉，辛苦晒你啦，阿妹。有咩嘢記得要同家姐講啊！家姐永遠企喺你身邊。阿嫲，我翻嚟啦！阿姨，你翻嚟啦！做乜咁大陣窿味啊？哎呀，阿嫲，啲湯滾瀉啦！弊啦，我煲燶晒啲湯添噃。阿姨啊，你今日咁早翻嚟嘅？你又話約咗個禮㗎？係，本身都係，但係咧，突然之間阿晴就約咗佢食飯，所以我咪翻嚟陪你食飯咯。哦，咁都好。哎呀，咁啱先，我今日又煮多咗米，咁
今日又有餸，喺屋企食飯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今日啊，街市啲排骨啊，又靚又抵買。唉，我買咗啲排骨啊。哎呀，阿軒啊，你今日返學份報告點啊？嗱，你唔好嫌阿嫲嫲長氣喎。唉，做人咧就一定要好好地讀好書嘅，一定要有學識。如果唔係，你第日出嚟社會做事就俾人睇唔起㗎啦。嫲嫲咧就真係冇學識，所以教唔到你啲乜嘢咯。你嘅老豆老母又死得早，不過都好都好，好在咧你由細到大都聽嫲嫲話。誒，差唔多食得飯㗎啦，誒幫手開飯啦，幫手啲嘢出去啦。好。阿軒，做乜今日食飯咁靜啊？喺學校唔開心啊？你今年19歲㗎啦，大個仔㗎啦。嫲嫲淨係希望你學識自己照顧自己啫。係啊，阿嫲，做乜今日同我講埋晒呢啲嘢喎？阿嫲老啦嘛。嫲嫲，你做乜唔同我講你有肝癌啊？你真係大個仔啦。阿嫲唔係想唔同你講，只不過唔知點同你講啫。阿嫲，呢件事我哋大家都唔想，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啊！唉，阿嫲都唔捨得你，阿嫲又唔係即刻要走。阿嫲最大嘅心願咧，就係飲到你杯酸新抱茶。嗱，你要學識自己照顧自己啊，知嘛？阿嫲，咁病我哋就一定可以醫㗎啦嘛？係咪做咗電療、化療就可以冇事㗎啦？如果係嘅話，我求你去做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都仲未報答你。我養到你咁大，唔係希望你報答我，淨係希望喺我剩低嘅日子裏邊，能夠見到你學識自己照顧自己啫。電療化療好辛苦㗎，你就俾阿嫲安安樂樂咁樣走啦，好嘛？阿如果你係錫嫲嫲嘅，就快啲食晒啲餸，知唔知道？食飯啦，食晒佢嚇。嫲，喺邊啊？出唔出啊？咁老地方咯。好啊，拜拜。喂，你唔係諗住兩個人一粒聲都唔出去企天光係嘛？咁你又唔出聲？我睇你個樣，你嗰單大單啲噶嘛？喂，錢飯啊？爭幾多啊？如果錢可以買到我阿嫲嘅健康，幾多錢我都使啊！嚇！阿嫲咩事啊？肝癌末期，得返3個月啦。咁而家點算啊？我都唔知而家可以點算啊！或者有樣嘢你可以幫到我咧？如果有咩幫到你就講啦，一世人兩兄弟，做到嘅會做嘅。阿嫲，佢最中意就係睇我同你做鳳角，但係咁短時間我點操得返喎？我講過，如非必要我都唔會再做呢套戲。你記唔記得2年前我同你做鳳角？師傅突然之間走咗，
我哋連佢最後一面都見唔到啊！我而家聽翻呢首曲，我都會諗翻起當時情景。咁而家咪就係必要情況咯。我識你咁耐，我冇要求過你為我做啲乜嘢。你而家就當我為咗阿嫲，你再做多次啦，好冇？既然你講到咁，得啦，我會安排個演出喺星期日㗎啦。你帶阿嫲過嚟啦。多謝你啊。咁你而家有煩未啊？你一係就為錢煩，一係就為女煩。我睇都係第二個㗎啦。佢話要去澳洲讀書，短時間都唔返。嚇？點解咁突然嘅？我嗰陣時聽到嘅時候，個心情同你一模一樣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佢仲話今個禮拜要走啦。不過都好嘅，佢咁叻女，無謂喺澳門困死一世啊！你唔會失驚無神掉低我噶嗬？一世人兩兄弟，點會啊？講呢啲。